今日嚟到食神麗宮，咁啊就專程咧就訪問老闆胡朱老闆，咁啊多謝多謝，係握手先啦。好啊，多謝師傅。我好似未介紹我自己喎，我叫做范裕升師傅，即係創辦人哋嗰個食神麗宮，咁啊幾多年歷史啊？我做咗超過60年㗎啦，60年㗎啦。哇，歷史悠久喎！推出俾大家喎，全港首創嘅三角宴喎。係啊。點解會有一個概念嘅？就藝熟如三國係啊，歷史係我哋中國人，甚至向往。咁而家咧就喺個天壇大佛嗰度咧有個三角館咧，同埋我哋香港人都去嗰度嚟到參觀。中國嘅時候有啲咩係有代表性嘅宴會咁所以我哋咧係首創呢個三角宴。咁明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一陣間我落去試菜啦。我想問你兩個胡總，咩叫做龍飛八極咧？咩意思㗎？就大家知道我哋中國咧以龍為首龍飛九天八極咧又係一個最好嘅方位我係個高僧92歲同佢佢提字㗎。好，呢個就係叫全港首創嘅三角宴。不如我哋考件嘢係邊個菜啊？呢個就係桃園考結義啦。呢個咧亦都係國家一個專利菜嚟嘅。首先帶嚟香港就喺我哋食神麗宮呢度嚟到推出。佢裏邊有鮑魚啦，有海參啦，有帶子啦。咁國家級嗰個專利證書咧係指乜嘢？邊方面啊？呢個係北京嗰邊咧，佢評核過。因為點解咧？就通常咧鮑魚咧就係用鮑魚汁，就係比較肥膩一啲。咁而家啲人咧喜歡食啲清爽啲嘅。咁我哋咧就改用咗粟米汁。咁所以呢個菜咁配埋帶子同埋呢個海參嘅玫瑰食材。咁配合得好好。咁就係比如劉關張就佢哋大家結拜。就桃園三結義就係咁樣嘅。原來係咁嘅名堂嘅。咁下一個叫做連綿拼長橋，出名嘅切咗一件件。然後用我哋公司個廚藝特別做嗰個魔幻汁。呢個係要煎慢火煎嘅。逼咗啲豉油出嚟，然後俾翻我哋個特別個醬汁叫做魔幻汁。我諗第二度都食唔到啊，肯定。得呢度係獨家可以食到呢個菜啊！呢個菜咧係當年我哋其中一個大龍師傅研究出嚟嘅。係大龍師傅研究出嚟嘅，勁喎！事不宜遲啦，有叫大家知道啦，即係諸葛亮嗰陣時咧就三國嗰度打仗啦，咁佢就叫做咧就做咗一個借戰嘅一個軍事嘅策略。就有一架船，然之後咧，因為佢唔夠一啲兵器，咁所以咧佢就擺架船喺度，就特登等敵軍射啲箭過去，咁但係佢個船咧其實冇人喺度嘅，因為攞咗敵軍啲箭之後咧，就掹翻出嚟，就攻擊翻對方，就係呢一個菜啦，係咪啊？係。咁呢個菜就係講緊嗰個借箭就收草橋，咁其實裏邊嗰啲係咩食材嚟嘅？我見好啲串燒咁喎，咁係啲咩肉嚟㗎？有呢個牛柳肉同埋雞柳肉。另外咧，就有一個叫火燒連環船啦。頭先咧，佢都其實話就擺喺度一燒咁啊，紅紅勝火啦，就叫火燒連環船啦。